想象下一個14歲學業成績唔錯嘅初中生，朝早出門口返學之前，第一件事竟然係攞起一把手槍，對住由細養到佢大嘅阿爺阿嫲連開幾槍，然後着住整齊嘅紫色學校運動服，孭住個裝滿子彈嘅書包，行入校園展開一場無差別嘅大屠殺，最終吞槍自殺，連埋佢自己，總共7條人命就咁冇咗。到底係咩原因令到一個原本應該喺課室入面安安分分讀書嘅細路，變成一個冷血嘅殺人魔王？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土炮新聞台，我係主持 Heidi。今日係2026年8月7號，我哋要同大家跟進一單啱啱發生、震驚成個泰國，甚至令到唔少準備去泰國旅行嘅香港人都非常關注嘅校園慘案。事發地點距離泰國曼谷市中心大約20公里嘅暖武里府，一間叫做貼斯林嘅中學。呢單案唔單止係一單令人心痛嘅倫常慘劇，更加係一場充滿血腥嘅校園大屠殺。背後牽涉嘅有長期嘅校園欺凌、家庭支援嘅缺失，仲有泰國一直以嚟千瘡百孔嘅槍械管制漏洞。我哋今日會同大家由頭到尾好詳細咁拆解呢單案嘅來龍去脈。首先，我哋還原一下成件事嘅經過。根據泰國警方嘅初步調查同埋媒體引述親友嘅說法，呢名14歲嘅槍手背景其實相當惹人同情，但同時亦埋下咗一個好大嘅計時炸彈。佢自細父母就離異，喺一個唔完整嘅家庭長大，一直由阿爺阿嫲撫養。佢性格非常之內向，平時沉默寡言，唔多同人傾偈。雖然佢學業成績算係唔錯，但係長期承受住好大嘅學業壓力。更慘嘅係喺學校入面，佢並冇得到同學嘅友誼，反而長期遭受同學嘅嘲笑、霸凌，甚至係肢體上嘅欺負。呢啲日積月累嘅壓力同怨恨喺佢心入面不斷發酵，最終喺2026年8月7號嘅朝早徹底引爆。當日朝早，呢名14歲嘅少年喺佢位於暖武里府嘅屋企入面做咗一個極之瘋狂嘅決定。佢揾到佢阿爺合法持有一把手槍，大家冇聽錯，係一把合法擁有嘅手槍。佢竟然用呢把槍親手將撫養自己長大嘅阿爺同阿嫲槍殺。犯下呢宗滅親血案之後，佢並冇停手。佢著住學校紫色嘅運動服，帶住嗰把沾滿親人鮮血嘅手槍，同埋一個裝有更多子彈嘅背囊，出發前往佢就讀嘅貼斯林中學。大約去到上晝10點左右，校園原本平靜嘅氣氛被一陣又一陣密集嘅槍聲徹底劃破。路透社事後訪問咗一名18歲嘅學生，呢名學生憶述當時嘅情況，話佢一開始聽到聲，仲以為係有人喺度放鞭炮，或者係敲擊緊啲乜嘢物件。過咗一陣，先至如夢初醒，意識到原來係真槍實彈嘅槍聲。當時呢名14歲嘅槍手喺校園入面進行無差別開火，大家可以想象下當時嘅場面有幾混亂同恐怖。師生陷入極度嘅恐慌，尖叫聲四起，手無寸鐵嘅學生慌忙匿喺課桌下面，或者周圍揾地方掩護。有部分學生為咗保命，甚至冒險由窗戶跳落去逃生。呢個原本係傳授知識嘅地方，瞬間變成咗人間煉獄。泰國警方同埋大量救援人員接報之後，迅速趕到現場。警方第一時間封鎖咗成座校園，拉起警戒線，防止槍手逃走或者造成更大傷亡。救援人員就急忙將受傷嘅師生送去附近醫院搶救，而校方亦都協助將其他未受傷嘅學生疏散去安全嘅地帶。但係悲劇已經造成，呢名槍手喺飲彈自盡之前，足足喺校園入面開咗26槍。警方事後喺佢隨身嘅背囊入面，仲發現咗2個彈盒同埋34發未用過嘅子彈，即係話如果佢唔係選擇自殺，或者警方遲一步控制局面，傷亡數字絕對會更加得人驚。關於傷亡數字，喺事發初期，唔同媒體嘅報道都有啲出入。香港電台喺事發當日中午嘅初步報道提到，事件造成至少2死10傷。而澎湃新聞早期嘅報道就指，事件造成包括槍手在內6人死亡，23人受傷。不過，隨住救援同點算工作進行，根據觀察者網同都市條形碼等多個消息來源嘅整合報道，最終確認呢場慘劇總共造成7人死亡。死者包括槍手本人、3名教師同埋3名學生。
另外，仲有15人受傷，其中有2個人傷勢嚴重。事件發生之後，震驚咗成個泰國。泰國總理隨即下令副內政部長親自到場跟進，並且強烈要求對全國嘅校園安全措施進行全面檢討。但係檢討完之後，係咪真係可以阻止下一次悲劇發生呢？呢場大屠殺再次血淋淋咁揭開咗泰國社會長期存在嘅3大瘡疤：槍械泛濫、校園欺凌同埋青少年心理健康問題。我哋接下來就從幾個角度深入探討下呢單案背後嘅結構性問題。第一個要猛烈批評嘅角度就係泰國名存實亡嘅槍械管制。好多人以為泰國有槍管法例就等於安全，但實際上法律漏洞百出，執法極度不力。千萬黑槍遍地，校園變屠場，根本只係時間問題。泰國係東南亞擁槍率最高嘅國家之一。根據研究資料估計，泰國民間流通嘅槍械超過1030萬支。呢個數字係咩概念？即係平均每7個泰國人就有1個人有槍，其中大約有400萬支係冇登記嘅黑槍。泰國嘅槍械牌照制度簡直係匪夷所思，牌照竟然可以終身有效，即係話你後生嗰陣考到個牌，到你老咗眼朦耳聾，甚至精神狀態有問題，你依然可以合法持槍。政府完全冇續牌審查，亦都冇強制檢查槍械有冇安全存放。槍支一旦私下轉讓或者俾人偷咗，警方要追蹤係極之困難。更加離譜嘅係，有報道指出，部分執法人員可以利用制度嘅漏洞，用平價買入槍械，然後轉售去黑市圖利，形成所謂嘅官倒現象。連捉賊嘅人都喺度買黑槍，你話黑市市場點會咁得絕？雖然有人會反駁話，政府對合法買槍都有背景審查，今次悲劇只係個別家庭疏忽，唔應該怪晒成個制度。但係當一個14歲嘅細路可以咁輕易喺屋企攞到一把真槍去殺人，呢個已經唔係單一家庭嘅問題，而係整個社會對致命武器缺乏危機感同監管嘅表現。第二個批評角度就係校園安全如同虛設。泰國校方長期以嚟忽視真正有效嘅安保措施，學生簡直係用生命為官僚主義埋單。有校工透露，涉事嘅貼斯林中學平時校門口得教師值班，加埋個所謂嘅人臉辨識系統。大家諗下，人臉辨識防到啲咩？防到遲到嘅學生，但係防唔防到一個背囊裝住幾十發子彈嘅槍手？學校完全冇配備金屬探測器呢啲最基本嘅安全檢查設備，令到槍手可以自自由由咁帶槍直入校園。泰國教育部每次出事之後，都中意做事後孔明。好似2025年發生過一宗校園持刀殺人案之後，官方就發文要求全國學校加強檢查學生隨身物品。結果呢？1年之後嘅今日，依然有學生可以帶住手槍同幾十發子彈入學校。呢啲所謂嘅指引同檢討，往往流於形式，根本冇徹底落實。有人可能會話，學校係教育場所，唔係監獄，搞安檢會影響學習氣氛。但係當連學生最基本嘅生命安全都保證唔到嘅時候，仲講咩開放性同學習氣氛？第三個角度，我哋要講下欺凌。欺凌根本就係一場殺人預告，但係學校同家庭集體失聰，直到槍聲響起先至假裝驚醒。呢名槍手嘅暴力行為絕對唔係一朝一夕形成嘅。多方消息都指出佢性格內向，長期遭受同學嘅霸凌、嘲笑同埋肢體欺負。呢啲係青少年犯罪入面最典型嘅高危因素，但係佢嘅支援網絡喺邊度？佢父母離異，跟住阿爺阿嫲大，本來就缺乏完整嘅家庭關懷。當佢喺學校俾人打、俾人笑嘅時候，返到屋企可能都求助無門，只能夠將所有嘅屈辱同怨恨吞落肚，最後內化成極端嘅暴力。泰國教育部之前雖然推動過所謂嘅善良教育同埋反霸凌框架，要求加強心理學家入校培訓，但係資源投放同執行力度一直備受質疑。呢啲預防機制喺呢名14歲少年身上完全睇唔到任何作用。當然有人會話欺凌問題好隱蔽，好難察覺，槍手本身都有家庭問題，但係作為學校，保護學生免受肢體同語言暴力係最基本嘅責任。集體無視其實就係推波助瀾。第四個批評角度，亦都係好核心嘅一點，就係合法擁槍但係疏忽保管嘅問題。阿爺嘅自衛武器最終變成孫仔嘅屠殺工具。所謂負責任嘅槍主到底去咗邊？警方證實犯案嘅手槍係屬於槍手阿爺合法擁有㗎。
喺泰國，槍械法例對於槍支嘅安全存放缺乏明確、嚴格而且可以執法嘅規定。好多槍主買把槍返嚟放喺櫃桶底就算，完全冇諗過要鎖入保險箱，結果令到心智未成熟嘅青少年可以輕易掂到。有人可能會覺得阿爺都俾個孫殺死咗佢，都係受害者，苛責死者好唔人道。佢都預計唔到個孫會咁做。但係我哋探討呢個問題唔係為咗鞭屍，而係要指出制度上嘅致命傷。當你擁有可以輕易奪走幾十條人命嘅武器，你就必須承擔相應嘅保管責任。如果法律唔強制規定安全存放，呢類家庭內部嘅悲劇絕對會繼續發生。為咗令大家更加了解成個大環境，我哋睇返泰國甚至係東南亞近期嘅類似案例。泰國官方處理校園暴力一直都係偏向事後介入，即係出咗事，警方先調查，校方再做紀律處分同心理輔導。雖然近年話轉向預防，但成效真係好存疑。遠嘅唔講，就講今年，即係2026年2月，泰國南部宋卡府合艾已經發生過一單校園槍擊案。當時一名18歲嘅槍手因為個妹喺學校受罰，心生怨恨，竟然偷咗把警槍闖入校園挾持師生，最終導致女校長中槍身亡。呢單案反映出泰國槍械連警槍都可以咁易偷到，保安漏洞有幾大。再睇下鄰國菲律賓，今年6月，塔克洛班亦發生咗校園槍擊案，兩名未成年槍手喺校內槍殺3名學生。警方初步調查發現同校園欺凌有關，之後更查出牽涉到網絡極端暴力組織。呢啲東南亞嘅案例話俾我哋知，青少年因為欺凌、怨恨，加上容易接觸到槍械，已經形成咗一個跨國界嘅校園安全危機。仲有2023年曼谷暹羅百麗宮商場槍擊案，當時槍手都係用9毫米手槍，呢啲都再三證明泰國槍管嘅失效。如果呢單案發生喺香港，或者我哋用香港嘅法律標準去睇，情況會係點呢？喺泰國，呢名14歲槍手如果冇自殺，佢將會面臨故意殺人、企圖殺人、非法持有同攜帶槍械，以及喺公共場所未經許可開槍等多項指控。泰國非法持有槍械最高可以判10年監禁，謀殺罪最高可以判無期徒刑。當然未成年會有減刑，但如果喺香港，根據香港有關火器同彈藥嘅法例，任何人如果冇排管、有槍械或者彈藥，一經定罪，最高可以被處罰款10萬蚊同埋監禁14年。如果有人管有仿製火器，意圖犯任何可逮捕嘅罪行，最高更加可以判處終身監禁。就算冇犯罪意圖，單純管有仿製火器都可以判監2年。香港對槍械嘅零容忍態度，同泰國嗰種寬鬆到漏水嘅制度，形成咗一個好強烈嘅對比。呢單新聞除咗喺泰國國內引起轟動，對香港其實都有直接影響，特別係衝擊咗港人去泰國旅遊嘅信心。大家都知曼谷係香港人熱門嘅旅遊勝地。今次事發嘅暖武里府，距離曼谷市中心只係大約20公里，絕對唔係咩山旮旯地方。有香港旅遊業界人士向媒體透露，呢單槍擊案加上之前嘅治安新聞，已經影響咗部分香港人去泰國自由行嘅意欲。有啲人覺得唔安全，寧願轉去報名旅行團，覺得有導遊帶住會好啲。亦有啲人索性改去新加坡、馬來西亞呢啲治安相對好啲嘅東南亞國家旅遊。雖然業界話暫時未見到大規模取消泰國旅行團嘅退團潮，但查詢量確實少咗。市民出發前亦都會密切留意香港保安局嘅外遊警示制度，睇下政府會唔會因為呢啲治安事件而調整對泰國嘅警示級別。對於呢單震驚社會嘅慘案，網上亦都有好多熱烈嘅討論。有網民認為泰國政府每次出事都話要檢討，檢討完咪又係買到黑槍，一日唔解決官僚貪腐，槍管都係廢嘅。亦有網民將焦點放喺欺凌問題上，其實個細路都好慘，由細俾人恰到大，學校又冇人理，最終逼到走投無路，先會做出咁極端嘅報復，學校絕對要負好大責任。仲有網民話香港真係好安全，睇見泰國連返學都可以俾人亂槍掃射，真係覺得香港禁槍係非常之正確嘅決定。總括嚟講，2026年8月7號嘅呢場暖武里府校園槍擊案，唔單止奪去咗7條寶貴嘅生命，更加係對泰國社會制度嘅一次嚴厲拷問。一個14歲嘅少年由受害者變成加害者，背後係家庭嘅缺失、學校嘅失職，以及國家對危險武器管制嘅徹底失敗。
當一把原本用嚟自衛嘅合法手槍變成屠殺師生嘅兇器，泰國政府如果再唔痛定思痛，進行徹底嘅槍管改革同埋校園安全升級，呢類悲劇恐怕只會繼續上演。節目去到尾聲，我想留一個問題俾大家思考下：如果你係泰國嘅官員，面對住國內過千萬支流通嘅槍械同埋根深蒂固嘅黑市利益網絡，你會用咩方法去打破呢個困局，還學生一個安全嘅校園呢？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分享你哋嘅睇法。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土爆新聞台。如果你中意我哋嘅內容，記得撳個訂閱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同埋留個言交流下。我係主持 Heidi，我哋下次再見。